咧，一樣嘢好就係佢又可以煎盤，佢又可以 BBQ， 又可以燒烤喎。係啦，呢樣嘢爽啊！得，我睇到咧係點解？佢整到比較，之前嗰啲啊，第啲地方唔係咁樣嘅，係好似整盤爐、整個 pan 俾你咁冇意思。係啦，佢呢度設計得唔錯嗬，唔細嘅，係啦。設計都唔錯。你喺入邊焗油嘅，唔使你煩嘅。嚇！如果你中意食蠔啊、龍蝦，你俾翻佢。係啦，呢度都已經賺啦，我哋可翻本啦。尤其是我哋都唔驚高嗰啲人。食咗先啦，聽日先戒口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Uncle Gary。Hello， 我係 Hayden。非常感謝大家一直的支持。記得留言點讚啊！未訂閱嘅朋友，記得免費訂閱啊！同埋分享俾你哋啲朋友，多謝支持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同咗兩個朋友過嚟呢個甲洞位置咧食燒烤火鍋，好多人喎入邊，要等位啊應該。好多人喎，又燒烤又火鍋啊，梗係啦。成人68，但係我哋係老人院出嚟嘅，老人70，我哋係老人院嚟㗎。呢個老人院嘅。呢個仲慘，老人院都唔收。OK， 咁啊價錢都合理啊，係嘛？咁啊68，成人68。自助式喎，即係有好多嘢食啦。望一望睇有咩食先。都係我啲打邊爐嗰啲配料啦，食開嗰啲啦。個菜啦，一份份嘅牛肉啊咁啊，豬肉片啦，牛肉片啦，ice cream 啦，哦有生蠔添喎。花蟹、麻辣、呢啲醃好嘅肉類啦，有魚啦。
種類都好多喎。仲有蝦喎，新鮮蝦喎。大頭蝦嚟喎。好新鮮喎！好，我哋出去等下位先，未有得食住。而家喺度等下位先咯，我哋1個鐘就幾多等？係啦。價目表成人68，樂齡55。小童咧就39，幼兒係 free 嘅。喂，佢用餐2小時嘅啫喎，乜都夠啦我。啊，有得上我哋卡拉 OK。浪費食物咧10溝就100克。營業時間好長喎，朝頭早至到第二朝嘅6點喎。誇張，80% 喎，湯底好多喎，泰國凍飲湯、豬骨湯、特色番茄、招牌麻辣黑松露、黃金湯喎，即係南瓜啦，美顏黃金湯。花膠呢個係咪？野生花椒，明知啊，花膠呀，花椒啊，這兩個。OK。好。揾位，坐埋邊。哦，坐呢度。好啦，湯嚟啦，豬骨湯、花膠湯。好，攞嘢食先。生蠔啦。哦，好啊，唔該。山蝦仔，
聖子山蠔螺啦，咦？呢啲花螺你食唔食啊？呢啲啊，乜都食。整啲大大粒噶啦。有花蟹喎，花蟹啊，同埋魚啦，嗬。花蟹嗰度啱係。花蟹唔好食。花蟹唔好食嗬。呢啲咩魚嚟㗎？呢隻？唔知。望落都好新鮮，好靚仔喎。呢個係牛肉啦，幾多碟？成棟啊！跟住咧醃好嘅肉類啦，又有喎，好多種。呢個係豬肉啦，新鮮嘅蝦啦，游水嘅，雪到佢暈咗啊！燒蠔啦，我哋而家喺度。海鮮啦，即係整多兜呢啲粟米腐汁粟米啊，嗰啲鵪鶉蛋啊！好，起快，燒住先。哇！呢個生蠔咪要好耐啊嘛。係啊，你燒啊嘛。大集會啊，乜都擺落去。呢四咯，呢有新嘅。即下邊係咩嚟嘅？冇嘢㗎。嘢唔錯啊！有啲嘢，我食唔知啊。係咯，好多嘢我都可。嗰啲嘢係幾抵食。係咯，我見到你睇下嗱，我哋攞咗好多嘢啦，啊，睇下要唔要第二輪先。你個海鮮都唔差啊啲嘢。海鮮唔差。海鮮唔差，佢嗰啲蝦，嗱呢啲係新鮮蝦。係啦，新鮮蝦，游水嘅。游水嘅，仲跳嘅。嗱呢個係嗰啲大頭蝦。係。呢啲蝦都唔平㗎，如果大隻啲，都係整生麵㗎，大隻嗰啲係。嗯。有碗翅俾你喎，係啦，仔翅咯，我哋香港叫嗰啲碗仔翅咯。唔好嘥我胃口。誒滾咯喎，呢啲有得食噶咯喎。係啊，呢全部打位嘅嘢嚟嘅，係。嗰啲叫咩啊？包粟仔啊，嗰啲蓮藕啊。係。俾個湯底更甜嗰啲啊！試嗰啲海鮮落去啊！你呢度咧一樣嘢好就係，佢又可以煎盤，佢又可以 BBQ， 又可以燒烤喎。係啦，呢樣嘢爽啊！得，我睇到咧係點解喎？佢整到比較，即係。嗰啲啊，第啲地方唔係咁樣嘅，係好似整盤爐、整個 pan 俾你咁冇意思。係啦，佢呢度設計得唔錯嗬，唔細嘅。係啦，設計都唔錯。
你喺入邊都有嘅，唔使你煩嘅。嚇。如果你中意食蠔啊同蝦，你抵翻咗。係啦，呢度都已經賺啦，我哋可翻本啦。尤其是我哋都唔驚高嗰啲人。食咗先啦，聽日先戒口啦。哇！成盤蝦都燒晒咯，我哋又再攞咯一陣間。幾靚仔！仲有位喎，接多隻，啱好。排到幾靚啊！係啦，一嚟就唔啱啦嗰次。เข้าไปเบาแน่น係ๆแน่之前冇加到晒。係。整啖湯嚟飲下先。一熱5度到成啖味咯。呢條友又攞盤咩翻嚟啊？你呢個未掂啊？未啊未啊，㗎啦，等佢出煙先。三角冇問題㗎，我覺得仲啱食㗎，我中意啊。唔錯啊，三角。可能唔錯啊！呢個花膠湯喎，唔錯，真係唔錯。花膠湯豬骨湯啊，試埋個豬骨湯。都可以有，出邊冇乜分別啦，都係好飲，正咯，唔係講話特別啦，係係花膠好靚，花膠好靚。都係靚嘅豬骨湯。試下先。你骨你湯，花個湯好靚喎，聽過你？花膠湯好靚喎，真係。係花膠湯好靚。依家好新鮮。真材唔錯喎，好新鮮喎。大把嘢，搞完。thank you。試下隻生蠔先。好似揸唔到啊！有幾餸生蠔先？好熱啊！嗰個攞唔到手。生蠔有幾種？呢個另外一種，另外一種就係生蠔，嗰個係青蠔。有生蠔做啲青口咧都好新鮮，試下呢個八爪魚先，爽脆啊！Hello， 跟住睇下好食。有啲魚食好難嘅。繩子嚇？咩啊？有時間係嘛？呢係嘅。咁啊！
嗱，你當佢叉牙溝啦，你68溝包係 net 嘅啫喎，冇再分所謂啫喎，係 net，跟住係咪？你俾個嘢啊，你個河仔你個蝦嗱嚟幾多？好靚嗬，攞攞，新鮮㗎，係咯，游水㗎，係啊喎，啊喺啲魚係咪？唔係切一嚿嚿㗎，大塊㗎，唔錯喎，大塊㗎啲意思佬，用料十足啦，嗬，唔會話用啲咁嘅 cheap 嘢俾你啦。啲魚冇曬，食曬咗。邊度會冇咧？你有冇撈到？真係冇喎。嚿咧，咁細嚿啫，點解冇啊？我撈俾你。你有咩掉落去都唔撈嗰啲嘢，啲嘢老熟過頭嘅。係啦，縮晒水啦，應該咁食嘅。佢呢時打邊爐咧，擠落去啫。唔夠快手啊！唔係，佢唔會話係，呢啲人應該落一落就算啦，就上嚟啊！你中意食嘢㗎啦。你話唔識食唔好食又唔係喎，總之係好啲好啦，係。啊，唔係冇咁講究咯，好似我問到我呢啲熟過唔得咯。係咯，我中意落一落就上嚟㗎。嗯，佢冇問題嘅。海鮮落一落得唔好太熟啊！魚都係啊。游水蝦正唔正啊，老瓜？好滋味喎！新鮮，游水蝦喎，係啦，睇住佢真係游水㗎，我哋扎跳下，燒又香。跟住而家咧就燒呢個咧，應該係牛肉嚟嘅，再加埋呢個豬骨湯先。唔食緊喎，羊肉、牛肉、豬肉，邊樣正啲啊？羊肉啊？羊肉正。有鴨胸肉啦，仲有4種肉。啊，燒烤有4種肉啦。係咯，燒烤啊4種肉。4種肉，你有唔同嘅味啊？啊！我啲蝦都得啦，蝦，我覺得呢個老虎蝦最正。你又覺得呢個大頭蝦正啲啊？我中意有膏嘛。哦，你中意有膏，佢仲有蝦子喎。嗰個肚嗰度咧，有啲蝦子啊，哇一大嚿喎。你有冇食啊？我啲蝦子？食下係嘛？咁都合理啊，嗬！你睇不停加湯啊！呢個咧花膠湯，我見到你差唔多冇啦，我又加咯。而家最正啊！花膠湯，因為錄咗好多海鮮啊，而家仲正。哦，而家仲正係嘛？Patrick 咁中意燒到嗰啲肉咁乾嚟食，羊肉要乾身㗎。我中意食咁咯。哦，你中意食？哇！我見你冇晒水分㗎咯喎，你睇。我中意食咁嘅羊肉，脆口。脆口啊！哦，中意咧冇晒汁㗎喎，燒到好似燒牛肉乾咁啊！牛肉唔同。嚇？牛肉就唔同。7成8成就可以食。哦，牛肉7，我係中意食咁嘅。羊肉要10成嘅。仲愛燶啲仲好味啊！啊！你啲食飯都得喎，真係。我夠喉啦，我已經好飽啦，食到啊！佢哋仲要喺度慢慢夾呢啲喎，佢話啲羊肉好味喎。大家單絲嘅。羊肉、豬肉我哋都要燒到咁樣嘅。羊肉、豬肉都要10成熟啊！
係牛咗7-8成，知味係嘛？哇！而家咁晏咧，仲咁多人喎，呢度朝到6點喎，凌晨6點喎，朝頭早喎，明天喎。屈完，再嚟呢度食係嘛？跟住咧過嚟呢度食。差唔多天光嘅時候咧，就翻屋企，最舒服。好香啊！好好味咩？你香，啲味先嗰啲啊，脆脆地。脆脆地。哦。而家幾點啊？而家10點幾，10點10分係嘛？係咯，仲有人等位喎出邊，我見到。啊！真係咁正咩？好好食咩？哇！滴晒油啊！好好味啊！嗰種口感好正啊！見到你我都想食喎。Very good 啊嘛！燒緊啊！呢個仲有肉，咁樣啊！嚇！嗰啲口感，你掹住啲軍嘅啫，入邊有汁嘅啫，係係軍喺某些位置嘅啫，係。啱嘅抵食，抵食啊！係咯，我哋翻咗好多輪咯，已經收晒手咯。嗰啲嘢唔使㗎。不停入嘅喎，嗰啲新鮮喎。海鮮唔使問。嚇！咁由7點幾到而家都未話，都唔係冷場啊。係咯，仲坐爆喎！揾錢啦！呢間嘢做到凌晨6點，得3個鐘頭休息嘅啫。呢啲咪揾錢咯。夠啦係嘛？最後一啖啦。OK。可以再嚟食埋甜品。呢個嘢送啊？咩嘅？呢個嘢送啊？review 嘅話係通常係早上晏晝咯。如果你食到 OK 嘅話，你都可以俾佢哋一個 review 嘅。咁係好正啊！抵食。嘢新鮮最重要。係啊，呢個係真嘅。啊，日清嘢。唔係你日清㗎。你嘅價錢，你嘅份真係唔差嘅。啲海鮮都有。係3位。206+4，4個嚟咳。係。206+4。如果你哋夜晚10點嚟，第3位有扣88先。哦。早上嘅話咧就11點到1點咯。係。206+4嚟。206+4。哦，明白。所以4點到10點咧係 normal price。哦 ，OK， 明白。呢個係餐廳地址，食咗好多嘢啊，加埋206+，價錢合理喎，任你食任你飲，食到你飽，食材新鮮，正。多謝支持，拜拜。記得訂閱俾個like啊！未訂閱記得免費訂閱喎，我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啦。耶！拜拜。拜拜。
老板和厨师都是道地的香港人，常看港剧的我们对许多港式美食都不陌生。马上来介绍必吃的招牌菜单。首先是这道豆腐火腩饭，在香港也叫男人的浪漫，主要配料是特色烧肉和炸豆腐，淋上咸香十足的酱汁，真的好下饭。再来是没看过都听过的干炒牛河，Q 弹爽滑的河粉还带着浓浓的锅气，不爱吃牛肉的朋友们也可以选择干炒猪河哦。老板会取店名为港原味，是因为想把正宗的香港原味带来马来西亚和吃货们分享，而且也会尽量使用香港的原材料哦。在这里值得推荐的还有虾仁滑蛋饭、新洲米粉、番茄芝士猪扒饭、市郊牛河、餐蛋面、菠萝油，每一道主食或小吃都绝对适合我们当地人的口味。再来少不了港式冻柠茶，还有店家还原的港式饮料，马上带上家人朋友来尝试港原味吧。